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光纖輪拯救光纖嘅時候啦！又係你個仆街！朋友仔今次全屋裝修全爆，可惜爆完之後，條光纖都仲係揾唔到方法暗喉入屋，條條揈。條喉本身應該有呢個位置，直懟去門口，再掟個90度彎入屋，然後再掟多2個90度彎直插落嚟，喺呢度出返嚟。可惜多次穿光纖都失敗告終。插支 cam 睇下你咩料。條喉初步睇嚟好暢順，行咗大約2米度就遇到大量嘅堵塞物，散沙嚟嘅啫，試下篤穿佢，頂住啊，塞住啊，斧頭幫啊，你好嘢，篤唔穿。你仆街啊你！唔好走啊你買定棺材啊你！係你逼我嘅，唯有出動。就號隊王之王嘅隊穿牆，就等我嚟會一會你。好暢順，感覺唔到阻力。咦，有嘢通過，幻覺嚟嘅啫。係咯，我想通佢啊，再插入啲先。咦，真係有啲嘢通過，拉後支 cam 睇下先。係你啦，穿牆兄，以免仲有阻滯，都係插入啲嘢。通晒，搞靚啲，落穿線帶試下佢先。耶！拯救光纖成功啊！條穿線帶已經成功穿咗入屋啦。又係時候唱歌啦！其實你呢啲儀器好專業啦，又有類似內窺鏡嘅嘢啦，後期又出咗個電鑽啦。唔好意思，我叫隊穿牆。咁我覺得咧都應該係假條嘅。 OK，咁最終而家真係可以經過暗喉光纖入屋啦。咁有咩感受啊？而家開心啦，因為新裝修，即係嗰條明喉吊吊柄，即係好肉酸噶嘛，係咪OK 嗱，大家睇到呢度就本身舊屋主咧係有條明喉咁樣穿入去嘅，咁新屋主咧就因為裝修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咧就唔想條條柄咁入去啦。OK，咁有咩想同我哋啲觀眾講啊？哦，如果有，即係其實咧知道嘅渠道都唔係多嘅。係。咁如果係做下廣告啊咁咧，如果再有咁嘅情況遇到咧，咁你哋搞掂咧都係好事嚟嘅咁啊。OK，好多謝你。光纖輪嚟緊都會同大家分享更多嘅案例，下集見。